subscribe 咗嘅多謝 subscribe， 未 subscribe 嘅唔該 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、share 我嘅 channel， 唔該，多謝晒。同大家介紹呢間盛田屋壽喜燒係喺 Lukua 11010樓，屬於關西風嘅壽喜燒嚟㗎。而家咧等緊食壽喜燒啊，但係啲嘢未嚟嘅。咁呢度咧人都算多嘅，出邊要排隊嘅。咁我哋就之前喺香港 book 咗，咁而家先嚟呢度食，咁個時間安排就好啲。呢度唔可以太大聲嘅，破壞氣氛啦。好，呢度有頭盤，呢個就係豆腐，上面嗰嚿唔知，跟住呢個係鮑魚啦，鮑魚下邊應該有西蘭花，呢嚿係傳說嘅牛肉，都幾肥美嘅。呢度係花，應該唔會食啦。好，咁呢個就頭盤啦。咁再望呢個呢，就係個鑊，呢個鑊呢，就一陣間會有壽喜燒整嘅。order 咗咧呢一隻 Ginger Ale， 認住佢啦。真係幾好飲啊，又唔係太甜嚇，取代呢個啤酒唔錯嘅。咁啊，你聽到我把聲都係好寧靜嘅，唔夠膽太大聲啦。因為喺日本地方食嘢咧，都係唔應該喧嘩嘅。介紹翻啦，其實呢度都有啲無酒精嘅啤酒可以叫嘅，不過太口渴啦，都係飲到一個 Ginger Ale 先算。先嚟一碗飯啦，有啲植物啦。咁呢個咧應該就係麵豉湯啦，食材到咯喎。侍應員先介紹一下呢個壽喜燒將會點樣做啦，然後就正式烹調啦。先用牛嘅脂肪塗抹好個鑊，然後再灑上砂糖，跟住和牛放鑊。塊和牛好大塊喎，亦都有相當嘅厚度。一放落鑊，啲牛香即刻，哇，好香啊，流晒口水。然後加入秘製嘅醬油，烹調一下，再烹調一下，隔住個芒，我諗大家都覺得佢好香啦。然後放落蛋漿度，食得。關西風嘅壽喜燒味道偏甜，而唔同嘅店鋪都有佢獨特嘅味道。呢度經過特製嘅醬汁烹煮，牛味不但冇俾佢蓋過，而且仲帶出咗牛嘅鮮甜味道，再加上近乎入口即溶嘅口感，想象到有幾好食先。燒完牛肉之後，放上唔同嘅蔬菜啊、豆腐啊，呢啲好索嘅食材，索翻之前咁有牛香嘅醬汁同埋氣味，再加多次砂糖同埋秘製醬油。好，佢最後處理咗之後呢，其實都唔知講乜嘢嘅。好，咁但係呢就有年糕啦、蒟蒻啦、豆腐啦、洋葱啦，佢覺得就係洋葱唔知講乜嘢啦，有菜啦，有牛肉啦。咁其實咧呢個餐真係唔錯嘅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嘢啦，食啦，係咁先。食得咁飽，最後仲有少少生果同疑似西米，好 fresh 嘅嘢食，配上一杯香濃嘅原米茶，擺下油嚟，為呢一餐畫上完美嘅句號。喂，唔好睇小啊！呢間 Morita 1869年已經營業，超過100年嘅老字號，大家嚟大阪梅田可以試下噃。而家嚟咗呢度食 shabu shabu， 咁就大家睇下呢間嘢叫做乜嘢名先。係啦，呢度就係喺阪急嘅12樓。咁你哋如果有興趣，自己揾一陣間啲牛肉到嘅時候呢，俾你哋望一望，係咁先。嗱，呢個呢就唔知咩嚟嘅，豆腐、豉油、麻醬、葱、懷疑明太子。好，睇埋個湯先啦。嗌咗海帶湯，好，等緊啲肉，食咗呢件頭盤先。好。例菜啦，嗱呢度呢有年糕啦、冬菇啦，呢個好似唔知黃大菜、糖蒿係啦，總之菜啦。
大家望，哎呀，果龍，你望下啦。嗰時肚餓已經語無倫次，講多次啦。有年糕、冬菇、金菇、大蔥、糖蒿同埋娃娃菜。先放啲菜落晒落個煲度先。其實淨係啲菜啊，特別係娃娃菜，已經好甜，好好食噶啦。中意食清淡原味嘅，應該知我講乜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咧有個烏冬，但係咧主力就唔係食烏冬，最主力嘅咧就係食今次呢個國產牛，同埋咧呢個什麼豚肉。豚肉係乜嘢來頭已經唔記得咗咯，淨係記得國產牛，牛香依然凌厲，有嚼口但一啲都唔韌。豚肉好腍身，好香滑，絕對係牛有牛味，豚有豚味，豬有豬。唔好意思，個甜品太吸引啦，食咗3啖先記得拍。介紹翻雞蛋布甸，蛋有蛋味，甸有甸味。話說有一晚嚟咗呢個叫做13嘅地方，其實由梅田搭地鐵裕塘根線北上幾個站就到噶啦。嚟到好有驚喜，可能去得多大城市商店街，嚟到呢度咁有平民生活 style 嘅地方，又真係好有地道風味嘅。一出13地鐵站，一連串嘅食肆，又碰啱放工時間，好多日本人都喺呢度飲下酒啊，食下嘢啊，個感覺好有社區 feel。點解嚟13？話說想食蟹咯，但又冇預訂到喎，知道有一間蟹乜乜，咪嚟一嚟碰下運氣，睇下有冇位咯。係啊，蟹道樂咯。Actually 對佢冇乜期望嘅，不過嚟到日本唔食過蟹，好似有啲多遺憾咁嘅。即管去一間略離開梅田心齋橋一帶嘅蟹道樂，睇下點。我而家去咗呢個食蟹，咁咧去翻蟹道樂。咁點解要去蟹道樂呢？冇辦法啦，周圍都 book 唔到，咁 book 唔到就嚟呢一間喺13啊，喺個 Juso 嗰度有間蟹道樂，終於 book 到。咁啊環境唔錯㗎，呢度幾清幽㗎，有個自己嘅好似包廂嘅地方。咁啊，一陣間睇下啲蟹嘅質素點樣啦。雖然我都唔係好推薦食蟹道樂，但係冇啦，冇得揀啊！蟹嚟啦！第一味以3種蟹做頭盤，有帝王蟹、長腳蟹同埋毛蟹。製作簡單，蟹味尚算濃郁啦，尤其是毛蟹，好甜，呢味唔錯。其實周邊嘅前菜漬物冇乜驚死，但係都 OK 啦。呢味蟹刺身就比較一般啦，唔知係唔係啲刺身唔夠新鮮呢？一定係，除非唔係。呢個蟹鉗茶碗蒸就唔錯啦，蟹汁注入咗喺個滑滑嘅蒸蛋裏邊，淡淡蟹香。呢劈夾螺燒，唔好意思，真係要用個劈去形容佢，佢燒到好有炭味。冇啦，淨係得炭味，繼續食炭。係啊，滿滿嘅炭味。如果你合埋眼，我估你都唔知道呢件係蟹。呢個蟹爪天婦羅好尷尬，又冇即炸 tempura 咁脆皮，隻蟹爪又冇乜味。入口嗰下，其實我食咗啲乜？壽司就更加唔使講啦，除咗感覺食緊蟹纖維之外，就乜感覺都冇。呢個味噌湯清澈如水，真係食到我懷疑人生。甜品零心思，最好食嘅竟然係生果，個小蛋糕就，唉，大家可以幫我做個總結啦。好，今日嚟食呢個鐵板燒，咁喺以前自己住開嗰間酒店，咁而家就翻嚟，俾你睇下呢間鐵板燒嘅歷史先。1964年最初時係稱為食堂嘅一間餐廳。1971年佢喺一個角落嗰度加入咗鐵板燒，稱為牛扒角。1977年全間餐廳重新裝修，已經有而家餐廳嘅雛形啦。1980年喺佢集團旗下嘅 Hankyu Man 百貨公司6樓開咗間分店，呢間比本店大同埋樓底高好多。以往我都係喺呢間食㗎，
不過今次到嗰度就唔見咗間鋪，原來喺2023年已經結業。睇睇呢度係嗰邊餐廳嘅外邊，喺你食完鐵板燒之後就可以喺度坐下，佢哋會 serve 杯咖啡俾你喺度 hea 下 chill 下咁咯。講咗咁耐都未講呢間叫做乜名。呢間酒店結束之後，大家就要去其他地區，例如京都啊，喺翻阪急旗下嘅酒店或者大廈大樓揾佢啦。而家嚟到裏邊啦，講食鐵板燒，等我俾你睇下點樣燒，唔講嘢，飲先。其實食鐵板燒係一場色香味嘅盛宴。首先，廚師會喺你面前優雅又有功架咁樣燒好每一道菜，每樣食物由放上鐵板到上碟，都可以欣賞當中嘅美態。呢個就係色辣。跟住喺煮食中加入簡單而適當嘅調味，俾你聞到食物嘅香氣，是為之香。最後就係品嘗每道菜精緻嘅味道，咁就係味嘅享受啦。bonus 係聽到鐵板上面煮食嘅時時聲、喳喳聲，再加上煮食用具碰撞嘅噔噔聲，聽覺都有享受啊！最期待嘅一刻，廚師會叫大家 ready 未？因為大家都會影低最精彩嘅呢一刻。嚟啦！其實呢度仲有一樣佢哋燒得好好食嘅，就係蒜片，香脆唔油膩，而且一啲蒜嘅挫味都冇，正。咁啊，啱啱食完鐵板燒啦，而家就有個 corner 咧，就係 serve 我去飲一杯咖啡嘅。咁呢個亦都係佢哋嗰個傳統。咁啊，我就嗌咗個 Ice Tea。2025年就會拆呢間酒店。咁唔知會唔會喺新嗰間，即係再新啲嗰間就叫做 Grand Respite 嘅酒店啊。咁而家我住嗰間叫 Respite 嚇，Grand Respite 嗰間酒店咧會出現翻呢間嘅 line。咁希望啦，咁因為佢以鐵板燒嚟講咧，咁佢個質素唔差啦，同埋佢嘅性價比高，佢嗰個價錢真係相對係相宜嘅。雖然都唔係平，絕對唔係平，咁但係就係咯。嗰個氣氛啊，各樣嘢，我覺得都唔錯嚇，服務相當好。咁食到呢度啦，咁啊呢條片留個紀念啦。自從10年前左右啦，我一個人嚟到大阪梅田，就係住呢一間酒店啦。之後差唔多每年一住，佢哋又咁啱俾翻間咁上下位置嘅房我，所以同呢度都幾有感情㗎。直至疫情之後，開始住佢對面新開嘅都係阪急嘅酒店，所以而家揾酒店首選都係輕橋，唔係業配啊，只係呢度充滿咗呢10年嘅回憶啫。